大家好，我係 Peter Lee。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8號，晏晝嘅5點31分香港時間嘅。今日講嘅呢就係買一隻股票嘅。咁講之前呢，就睇下我哋免責聲明。咁我哋呢就嗰隻股票呢就係叫做 MNMD 啊，MMMD 嚇。咁咧就買入啦，就因為我自己會買呢隻股票啦，我都係星期一開市嘅時候咧買嘅。咁所以我就驚你哋會同我爭股票咧。咁所以咧我就呢個片咧就係當我買咗股票之後，我先會即係放出嚟嘅嚇。咁就呢只係small cap，即係喺啲好細隻股票嚟嘅。咁就即係唔係你嗰啲Tesla 啊，或者係嗰啲好大隻嗰啲股票啦。咁所以呢，就都要知道嗰個 risk 啦。就呢隻股票呢，就係只係得個1.04個 billion 嘅，即係10億嘅誒美金嘅市值啊，即係話喺70億加70幾億港幣市值咯。咁又係一支啲叫細細嘅股票啦。咁所以你買，所以咧同埋佢流通量咧就冇咁啲一般股票咁通，即係咁多嘅。咁所以咧大家買我都唔知，因為我聽阿 Sir 講，佢話可能會即係如果大家買可能會搞到隻股票唔升咁樣樣之類嘅嘢呢。咁我唔知會唔會咁樣樣啦。咁啊，不過都唔知大家會唔會買啦，係咪？總之我自己會買啦。買完之後我就會放出嚟俾大家去公資同號咁樣睇下你大家想唔想買啦。咁就止蝕位咧就定喺呢個位度啦，11.5毫子5仙度啦。咁呢個位止蝕嘅。target 係幾多呢？咁就大家自己去決定啦啊！咁我覺得呢啲股票呢，就可以升兩三成都即係冇問題嘅，或者更加多都得嘅嚇。咁你可以升咗兩三成，咁就賣一半咯。跟住就另外嗰一半就放紙鷂咁樣樣咯。咁就係咁樣樣啦。咁呢，就講講呢隻股票嘅一啲資料啦。就我都係。即係讓我講下啦，介紹間公司啦。呢間公司呢，其實呢就係、未係佢係未有產品出嘅，其實即係基本上係喺度研發緊啲產品。咁呢，就佢呢就係、需要啲即係相關機構嘅approval 啊，即係要肯俾佢出啲藥先至出到藥嘅。咁佢研究緊隻藥呢，嗰隻主要佢嗰隻藥叫做 MM120啊，MM120啊。咁呢隻藥呢，就係、一個幫呢、個嗰啲patient 啊，即係嗰啲叫做唔知 patient 啊，即係嗰啲病人啊，係 feel better 啊，即係令佢更加好啲嘅，覺得感覺好啲嘅。就好似啲 LSD 咁樣樣嘅 carefully designed form of LSD。咁呢就而且佢係只係呢，就食一次或者數次呢，就 OK 嘅啦，就唔使日日食呢隻藥嘅嚇。即係佢隻藥叫 MM120，咁就係仲係即係未係 commercialize 嘅，即係未係大家即係喺市面買到啊咁樣樣。咁佢而家其實都係喺個呢個呢，就係呢個 MM120都係一個 clinical trial 啊，即係嗰啲誒誒誒，即係即係要 trial 先至，最後要俾 approval 先得嘅嚇。咁呢公司呢，就嗰個 cash 就係 strong 嘅，一個 strong 嘅 position of cash 嘅。咁樣呢，就有end of quarter 啦，就係 quarter two 睇下先啦。
佢有呢237百萬啊，即係2億幾啊，2億30兩億3030千幾萬嘅美金啊嘅 cash 或者 cash 嘅 equivalents 啊，咁就一個 strong 嘅 position 啦，就係對咁 expense 咧就 research 同埋即係而家講緊 quarter two 啦嚇，quarter two 即係2025年嘅 quarter two 啦，咁咧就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expense 咧就去到29.8 mil 嘅嚇，咁少少資料啦咁樣，咁就嗱我一路都唔講太多啦，就基本上就係一間呢啲係新即係未有即係你可以講係未有實質業績嘅公司啦咁樣，但係呢，就佢嗰隻 MM120呢就 show promise 啦，就係呢喺而家喺 phase three 嘅 trial 度㗎啦已經，咁就俾啲 anxiety 同 depression 嘅，咁就呢個就係長遠嚟講係一個upside 嚟嘅嚇。咁講翻頭先講過佢嗰個 cash 多啦嚇，咁就俾佢做研究啊嗰啲就搞掂嘅。咁而且佢呢間公司呢，就係 target 一個28 billion 嘅 market 啊，即係嗰個anxiety 啊同埋嗰個 depression 啊嗰個嘅 market 嘅。同埋 autism 都有嘅其實係啊。咁主要嗰隻就叫 M120嘅藥啦咁樣樣。咁雖然呢就有啲即係未必批啊嗰啲 risk 啦，或者係 clinical trial 嗰啲唔成功嗰啲 risk 啦，但係呢，就呢隻都係一隻好嘅，即係將來都好嘅，因為都講咗佢啲好處啦嚇。咁係咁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看，咁祝大家好運，拜拜。